新車落地都要搵人驗，係唔係智商稅啊？你好啊，我係 HKMI 啊，朱生啊，你點解會揾我哋驗車咧？之前有冇幫襯過我哋啊？哦，有啊，其實之前都係朋友介紹咁，所以咧就已經驗咗第3次。你呢部車係應該係電車嚟㗎嘛，係咪？係冇錯。咁所以其實特別咧，我哋會留意翻個電池底部會唔會曾經有揞過，因為咁樣係會影響到個電池包。同埋最近咧，其實都好多即係好多落雨嘅雨災，咁所以就睇下有冇浸到。咁你滿唔滿意啊，添師傅咧？滿意定。咁如果係嘅話，就麻煩你分享你嘅資訊話俾你啲朋友聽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。唔該晒你。新車落地要開得安心，記得收車之前就要搵我哋 HKMI 驗收啦。香港驗車20年嚟不偏不倚，冇車行資金，唔受車行操控。HKMI 香港驗車，香港人嘅驗車公司。